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種佢個顏色係非常之火辣辣，然後佢個閃度啦、光澤度都係好閃好靚嘅一種礦石，就係佢啦，矾原礦 Vanadinite。矾原礦係一種由橙紅到暗紅色嘅礦石，佢個 luster 咧係金光嘅光澤。而我覺得佢最吸引人嘅地方咧，係佢嘅晶體都係完美地呈現咗一個六角嘅柱狀。細心咁樣睇咧，你會覺得佢好精緻，但係又好得意嘅。因為矾原礦有好豐富嘅矾同埋鉛嘅成分啦，而矾呢個成分咧係令到佢嘅紅色係更加突出嘅。再加上咧，佢有一個高嘅折射率，所以咧你喺陽光之下咧輕輕咁樣喐一喐咧，你已經發覺佢係好閃好靚。而矾原礦咧，佢嘅產地有好多嘅，好似我手上呢一種咧，係屬於摩洛哥嘅矾原礦。摩洛哥嘅矾原礦好多時都會喺重晶石上面共生，所以你會見到一層層白雪雪嘅重晶石上面生咗一啲六角柱狀嘅矾原礦咧，呢個就係摩洛哥矾原礦嘅特色啦。不過雖然矾原礦咁靚，但係其實佢係比較脆弱嘅，佢嘅硬度咧只係得3至4左右嘅啫。如果我哋要揸上手欣賞佢嘅話咧，記得要非常之小心，同埋要小心地保存佢啦。